咧成為一啲好似課本嘅咁嘅東西咧，令到咧周邊嘅學校咧可以參考，同埋咧係作為將來佢哋所謂嘅 other learning experience 嘅嘢。咁喺呢個過程裏面咧，我哋同附近13間學校嘅校長咧都即係攞咗個共識啦，佢哋都同意呢一樣嘢。咁喺6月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申請咗一啲優質教育基金嘅建議，咁將成個概念咧就再延伸到而家我哋身處嘅九龍城啦，同埋而家嘅土瓜灣區。咁呢條成路徑咧，由一個啟德河一路延伸去到呢度咧，其實咧我哋俾咗好多唔同嘅選擇，同埋好多唔同嘅一啲內容俾佢咯。咁將來嘅學生咧就唔需要一定對住本課本上堂，係可以真係走出學校咧，去到社區裏面上堂。咁呢個係我哋嘅理想啊！我哋唔知幾時再實現，不過我哋希望喺短期裏面咧，呢樣嘢係成真嘅。咁亦都有一啲我哋再有啲即係更加妙想天開嘅諗法咧，就係希望咧就將成條河咧就變一個所謂嘅公共空間，好多人可以參與嘅，甚至咧我哋可以有啲市集喺度嘅啊。咁呢個其實呢一個 proposal 咧就係而家其中一個展覽裏面一個作品咧，我哋就將呢件嘢咧就變咗係一個藝術化咗，俾大家去參考。嗱，呢啲就係其中一啲諗法。咁呢張就係個圖像啦。我哋希望將來啟德河咧，其實咧少少改變咧，就會有好多嘅即係少少嘅即係參與改變咧，就會令佢好靚。咁我都計算過咧，呢個 project 咧，如果我哋做一個咁嘅市集咧，嗰個價錢咧係等於一棟40層高嘅一啲即係普通嘅樓嘅1/50，即係等於如果係四叔咧捐一個單位、2個單位就可以成真㗎啦。其實啊，我諗佢都願意嘅，如果有啲四叔嘅代表喺度。咁跟住80度啦，大概。咁咧，另外咧就係我哋而家進行緊咧，就係我哋同環境局咧就傾緊，就係話我哋希望咧就喺而家喺衙前圍村到摩士公園一帶大概300米嘅地方咧，我哋希望做一個實驗區。咁呢個實驗區咧就包括有環境藝術嘅裝置，有一條橋嘅設計，亦都咧係有一個環境藝術嘅環境教育嘅一條路徑。咁呢個就佢哋都好中意呢個 idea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喺個過程裏面咧，同佢哋傾緊點樣可以具體化佢。咁呢個咧就係而家大家點解我哋喺度咧？就係因為我哋由10月開始咧 1A 咧就用一個綠色藝術嘅角度咧，去重新檢視啟德河究竟有啲咩嘅啟示咧。咁呢個就係個網址啦。咁呢個網址就呢本書都有嘅，不過大家可以睇。咁呢個其實全部都係魚嚟嘅，成條河都係魚啊。咁基本上我諗係個 background 嚟嘅。